各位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裕田地產 David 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白石角嘅樓盤。呢度係大埔嘅日龍灣8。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單位售用面積係497尺，係一個兩房單位嚟嘅。呢個單位同時放租同放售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屋見到一個長廳。廳就有個分體冷氣機，咁我哋望下個廚房啦。入屋左手邊一個廚房，有個高身嘅雪櫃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。呢度仲有個洗衣機㗎，廚房都好夠大夠闊落。咁你再望埋個客飯廳度啦，呢個就飯廳，呢個就客廳。咁客廳側邊咧仲有個露台嘅，咁啊方便可以晾衫。咁啊露台出邊個景觀，好，咁我哋再望多次個廳啦。見到廳咧個樓底非常之高，好闊落。跟住我哋再望埋個房間，先望細房先。細房同廳嘅景觀都大致相同。咁細房都仲有個分體冷氣機嘅。我哋望埋浴室。咁細間浴室就非常之大，闊落，同埋一個好特大嘅窗，名廁嚟㗎。咁你跟住望埋個主人房啦，咁啊主人房都特大嘅主人房，側邊預留咗一個大衣櫃嘅位，方便擺個大衣櫃。咁呢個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嗰邊咧都仲有個工作平台㗎。咁基本上工作平台出邊個景觀同露台景觀大致相同。好，我哋再望多次個主人房，見到樓底都特別高㗎，同埋主人房都係用分體式嘅冷氣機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世紀21裕田地產。多謝。